FGD， 經過我哋嘅努力，終於鋪好路軌啦！我哋而家就要坐私家車去旅遊啊！大家好，我張志豪，我哋今日要坐私家車去旅遊啦！我哋先去廣場先啦，出發啊！去廣場。去廣場啦，好啦！撞車啊你！發生交通事故，拜拜。哦，到站。唉，坐車。冇車停喺度先啦。得啦。發生交通事故，讓部車。好啦，架車帶走。我冇撞車嘅。呢度就係之前玩嘅飢餓遊戲嘅地方啦。係啊。而家已經唔用啦。呢個係廣場。我哋先逛喺度先啦。呢間屋幾多錢？我又買咗佢。呢間屋係為我所有㗎。呢間屋為我所有㗎。而家賣5粒鑽石咯。好平啊！而家賣依間屋結構比較靚，所以賣。我又6000蚊啦，唔係5000蚊啦。我想買咗佢啊！呢間屋好靚㗎，5000蚊。我想買咗佢。好啊，50嚿鑽石 ，thank you。匯入我戶口得㗎啦。我想買對面嗰間屋啊！對面嗰間屋？對面嗰間屋已經有人買咗喎。咁我要去買嗰間屋。我哋先要搶劫一空先，睇下有冇人。呢間？你有買呢間啊？將啲人殺死晒先。哦，呢間屋啊！攞槍 K 咗佢哋。好。幾多錢啊？都係50粒鑽石。我買得起。咁即係唔使俾錢嘅喎，互相係咪啊？你50，我又俾翻50俾。好，我哋已經收咗錢啦。可能唔使俾錢啦。好啊。我哋住呢間屋。我哋要去第二座城市啊！第二座城市我哋要坐公交㗎。如果坐私家車嘅話仲得嘅，不過你要跟喺公交後面，得唔得啊？係啊，公交。嗰條急速路線而家封咗啊！而且急速路線好離譜，哇！點解到咗你屋企？哇！呢個就係回程路係你屋企。我間屋出邊有2個南瓜，記住啦。呢條路係邊㗎？呢條路去第二度㗎，呢條路仲未帶大家參觀過。呢條啊，第二條啊，唔係去第二座城市嗰條。哦，呢條啊，新界嗰條。坐呢條，出發。Hello，拜拜。由屋企出發真係好方便。呢條急速路線嚟㗎。係啊。哇！喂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點解逆頭行駛嘅部車？有冇劈翻？佢頭先見到一個礦車爆咗。我㗎。耶！到第2個城市啊！俾翻我。好。冇執到。我坐公交啦。到站啦。我坐公交啦。呢度到站啦！夜晚啦。開車而家到夜晚。我啲礦車都唔見晒嘅，what the fuck！我要買礦車啊！嚟啊！呢度有架礦車喎。我要買。好，你先嚟呢個巴士總站先啦。我冇交通工具起唔到啊！好啦。我要快梯，馬上訂閱快梯。好。即刻到。呢個快遞1分鐘之內到啦。係咪你間屋？係啊。我要快遞。5、4、3、2。到咗你間屋啦！喺門口。快遞。到站啦。快遞咧。好，呢度。好嘅，呢條路。呢度。好啊。快遞已經到啦。拜拜。出發。出發。我想象中咁快。我坐急速路線。急速路線。仲有條低速路線。低速路線超慢。等返屋企嗰陣時坐啊！去新小心啊！冇事。
撞車。停。撞咗。好，我哋先入呢間啦。你呢度有部車喎，呢度有部勁老土嘅車喎，跟住入唔老到去，爺車啊！跟住入唔到去。依間屋喺邊度嚟㗎？我攞住槍闖入去，好似銀行嚟㗎喎。啊！打劫！打劫啫！打劫！打劫！我攞住刀嚟打劫。我係店員我要殺店員。係熱店員，店員喺度。呢間咩店嚟㗎？依家係便利店，好64嚿黃金，佢係賣乜嘢啊64嚿黃金啊！就換依個，我手勢攞住嗰個。公啊！唔係，你睇清咗手勢攞嘅。好啊，咁我就攞呢個。喂，唔知點解冇娃娃。啊！按錯。捉一下。點解冇信號嘅？好啊，6分鐘。仲想話今日就放到黐完筆。唔拍啦。濕濕地，洗晒佢哋，哇！呢個冇洗。好啦，我哋其實放到此為止啦。喂，6分鐘啫喎，大佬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個係道理車手冇想象中個。所以我哋今集就拜拜，最後集拜拜。